大家好，我係俊達，我依家喺BRR TV 2019喺個Bilete 個 stand 啦。咁佢哋呢度有啲特別嘢嘅。咁我喺呢度揾到一個係 accessory 俾你個 single-handed gimbal 啦。咁即係單手三維穩定器啦。咁呢個係一個特別，即係如果你係用 Steadicam 咧，你就見到呢個位置係好緊要嘅。咁呢個係加咗落個 Ronin S 啦，同埋下邊有加啲 weight 嘅，就俾你可以 balance 佢好啲嘅。咁呢個就可以着咗個成規格啦，咁就可以咁樣，即係好似個 Steadicam 用，淨係多咗個三維穩定器啦。咁就呢個係呢個手柄位置呢個窿咧，就好似係可以擺到即係如果你有係有嗰個規格咧，就可以插落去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未有咧，佢都有成套衫即係成套嘢俾你可以買嘅。咁呢個用途咧變咗係真係用緊個 Steadicam 嗰啲咯，同埋多咗個三維穩定器。同埋即係你行路咧，嗰個上下喐動就會減咗好多咯。咁呢個係一個好新個 product 嚟嘅。咁Steadicam 都有一個似嘅。咁但係第啲牌子咧，我見到有想整一個類似呢個，但係好唔同嘅。咁呢個係有多啲即係有嗰個轉位啦，個 gimbal 轉位同埋個 tilt 位啦，就變咗有個用途係好啲嘅。咁如果你想知多啲資料咧，咁喺下邊喺個 description 有個 link 去佢哋嘅網站啦。同埋如果有咩問題，咁係可以下邊問啦。咁如果你係新嚟呢個 channel 想見多啲片咧，記得撳下邊個 subscribe button。咁下次見，拜拜。